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。上次同大家睇過一個單棟式嘅海柏匯，今次就會同大家睇下九龍建業發展嘅一個大型單棟景怡峰。咁點解話大型單棟呢？因為呢一個景怡峰呢，佢雖然係單棟樓，但係咧佢會有齊泳池啦、宴會廳啦、停車場啦呢啲大型會所嘅設施，而且咧交通都非常之方便，步行去石硤尾或者係去太子站呢，都係10分鐘之內嘅步行時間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睇睇個單位先。咁一開門入到間屋呢，我哋就第一眼就見到一個好大嘅客飯廳啦。基本上呢個大客廳呢，你擺一個大梳化，再加一個按摩椅呢，都絕對冇問題嘅呢一個。咁又跟住我哋出露台望下個景觀。呢度呢，遠望過去呢邊呢，就係獅子山，咁呢邊呢，就係水富山。呢度咧係一個永久景觀嚟嘅，而且咧呢一個位置咧係絕對唔會有車聲，非常之寧靜。我哋再睇一睇成個客飯廳，呢一個咧就係依家新樓兩房好少有嘅緊廚啦，而且咧廚房嗰度亦都有窗。咁設備咧都好齊全嘅，洗衣機啊、微波爐啊、抽油煙機啊，仲會係明火煮食添。最特別嘅咧就係呢間好難得嘅大雪櫃啦，比我仲要高嘅大雪櫃。呢間已經好少可會見到有啲咁大嘅雪櫃噶啦，兩房。咁我哋再睇下間客房，咁其實客房嘅空間都唔細噶。咁見到啦，有個大衣櫃啦，有個書台啦，單人床啦，咁全部都可以放得落嘅。而窗台位置咧，亦都可以再利用下。咁兩房中間就係洗手間嘅位置，咁一般企缸嘅設計啦。咁跟住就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都係衣櫃啊、梳妝台啊，全部都可以放晒噶啦。咁又係啦，窗台位置咧，亦都可以好好再設計一下，利用一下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又輪到我 partner 啊 Matthew 同大家講下呢一個樓盤嘅着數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tthew 啊。咁呢個單位到底有幾着數咧？咁啱啱 Carrie 都講咗啦，呢個單位咧最大嘅好處咧就係有同類型冇嘅嘢咧，就係講緊停車場啦，同埋有好大型嘅會所啦。咁另外呢個單位咧講緊嘅租務市場可以同大家講講。而家呢個單位嘅租務咧，成個景怡峰樓上樓下啲兩房400幾尺嘅話咧，咁現時成交緊咧就係去到21,000至22,000蚊度嘅租金嘅。咁計翻整體嘅咧講緊都有3厘半至4厘左右嘅。咁而呢度樓上樓下咧最近咧成交緊嘅價錢咧，講緊呢咁嘅兩房咧，講緊都成交緊上年同類型啦，成交緊735萬嘅成交價嘅。咁如果大家想知呢個單位現時到底叫價幾錢嘅話咧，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喺後台私信我哋，亦都歡迎大家繼續去 follow 我哋呢個頻道。咁嚟緊咧，我同 Carrie 會繼續再帶大家